開個門，氣息啊！嗱，你掛得氣息，你個咽喉位咧要入喎，兩樣嘢一齊做啊嘛。係啦，入住做。係。呢邊啊！嗱，你自己撞翻出嚟嘅喎，係咪你知嘅喎？你要繼續入哆來咪發嗦發咪來，一口氣做㗎，預備，係，所以慢咯。你唔好成日掛住個氣息，你嘅氣息只係你隻手只係提佢做，佢要自己放鬆。你要入住放鬆，所以你隻手咧一邊一隻，係。嗱，出緊嚟咯，咪喺你度，係，即係嗰度氣咧要拖長佢先。首先咧，你唔係要學快，你係要條氣咧要一路拖長，你先有得快嘅。你條氣收住嗰個動作得咁多就唔得噶啦。咁啊嗱，我哋咧。成句咧，你哆來咪發嗦發咪來度係正常一句，你唔好急住唱晒佢。你其實一路調節住道氣咧，佢咧係簡單嚟講，你個咽喉位唔好喐咧，佢啲聲就會去噶啦。唔夠氣唔等於要停嘅嚇。練個次序要啱，打開口咧。你去到蘇咧，其實係半佬嚟㗎咋。但係你有一樣嘢咧，你唔好話知。你有一樣嘢咧，佢上到頭個頂未？未啊！咪係咯，你未上到頭個頂，你就嗱嗱聲轉彎咧。你講下咪西翻落嚟咯。你要去埋嗰度咧，嗰度先係你條氣咧可以延伸嘅。即係我哋話啊，長氣。你其實你嘅氣越上咧，你就越容易延伸嗰條氣。佢自己去。佢係因為咧，嗰下咧係冇咁嘥氣嘅。你成日嗰下咧，即係唔到位啊！嗱，我哋用假聲咧係容易啲混上頭腔㗎。你用真聲唱係唔係頭腔㗎？係好粗嘅口腔聲嚟嘅，係我講高音啊，即係好高嘅音咧。人哋嗰啲係講個即係嗰啲字眼寫嗓門大，係咪啊？佢係大得嚟咧，即係條氣粗，啲聲好有力，但係佢上得到高音咧，佢仍然都係要混得到入去，咁樣先去放大嘅。我哋嘅聲音互相係有個震嘅影響嘅，明唔明咁啊？所以你要知嘅就係，即係如果我哋夠通啲聲咧，其實周圍嘅人咧都會受你影響㗎。即係佢就算佢好真咧，你守得住你嘅氣息咧，就你影響佢。你嘅氣息守唔住咧，就俾佢影響你㗎啦。所以氣息咧係好緊要嘅，同埋鬆咽喉位啊。我啱啱講咧就係。震晒個咽喉位嗰個動作令到我唔舒服。當我運翻條氣入去咧，其實嗰個問題咧就會即係叫做消失咗，係咪啊？嗱，所以你第一樣嘢咧，你音準係冇問題嘅，即係由一開始我話俾你聽，你個音準冇問題。最重要咧就係你運嗰條氣。我就係。即係我而家就係鬆喉。係，所以第一樣嘢咧，呢個隨意肌嚟㗎嘛。一定守住兩邊一隻手。其實咧定個點，掹條橡筋。你裏邊係條橡筋嚟嘅，掹下佢啦。嗱，個聲咧就容易拋啊。同埋最緊係放鬆個人啊！我係領略。嗱，放鬆咧。但係我通常嗱，放鬆咧。你放鬆其實係唔好樣嘢一齊俾力，係
集中喺某個位俾你，就係我而家講嗰個橡筋啦。嗰條橡筋係咩咧？如果我呢個係如果我呢個係即係呢條係直線咧，嗰條橡筋咧，如果呢個係直線，嗰條橡筋係咁嘅，係拉後嘅，即係話我個聚焦。如果喺前邊，嗱喺後面咧，佢就易送上頭殼，即係佢嗰種送上去咧，係佢放鬆就自然到㗎啦。即係你而家冇嘢阻，我就望到個盡頭㗎啦，嗰種叫放鬆。再嚟過，再嚟過。嗱，所以你要睇察咧兩隻手嗰個關係，你呢點咧同呢一點拉一個斜線嘅。呢邊聚焦先。嗱，呢個音跌出嚟啊！係。嗱，嗰隻聲咧，同橢圓形。起角，起角，聚焦，係，係啊！我上到最頂啦，其實冇氣㗎啦，只不過佢拋個動作。嗰個拋係啦，佢自己去埋，你唔好使力，一使力逼佢就截㗎啦。所以冇氣同截咗條氣咧係兩樣嘢嚟㗎。再嚟啊！唔好成日入去，就喺入邊。嗱，呢係出邊嘅聲，係啦，入邊嘅聲，收細嘅氣息。嗱 OK， 嗱呢個我聽到你上去頭殼，個心度咧，手指篤住，呢個位唔夠啊，明唔明咧？硬咗入口，放鬆啊，放鬆係會拋，聽清楚音。係，OK，係，又喺前面出啦，氣息收先㗎，收入，鬆下個人。嗱，而家面嘅聽到上你啦，氣息啦，收住入啊，氣息做先㗎，氣息係啊，收上。OK，嗱，有做同冇做，你係有做，唔大聲。亦都唔需要大聲住，明唔明？你一大聲，你扯翻個角嚟冇用。你其實咧要穩定呢個上咗，即係上咗頭腔嗰樣先。即係 run 順咗咁樣先。係啦。